係各位網友啊，我好高興繼續大家講民主的反思。咁呢一啲 talk 咧就係即係個收聽率唔係好高，但係咧就係有啲人聽咗之後咧，佢覺得係即係好有得着嘅嚇。咁因為呢個我係幾十年嘅沉思得翻嚟嘅結果嘅。好啦，我上次講過嚇，呢個民主嘅兩大基石嚇。或者係現代文明，應該講現代文明嘅兩大基石，就係科學同埋人權。咁而呢兩樣嘢咧，就係普世價值嘅基礎，科學同人權。咁而為咗保護呢個人權咧，我哋就有種政制，嗰種政制咧就係民主，嗰種政制就係民主。咁呢個民主點解會有民主咧？佢又係民主就要嚟保護人權嘅，所以人權咧就係高過任何嘅政制。你首先要建立到人權，然後先至可能講民主。如果你唔講人權，嗰啲民主係一人一票選出嚟咧，就會變咗係 populism， 變咗係民粹主義，變咗民粹主義。好啦，點解理性係民主嘅基石咧？即係等於科學係呢個近代文明嘅基石咧，因為咧其實咧，我之前都有講過，一套嘅民主體制咧，唔係由我哋嘅演化嗰度演化翻嚟嘅，係我哋用理由去講，講唔到，你冇辦法講得贏。有一套嘅政治體系係比民主更加合理嘅，佢係到咗某個時期咧，嗰啲人咧就開始諗點樣嘅統治係最合理咧？咁講嚟講去，拗咗好多年，終於大家 agree 到一套嘢出嚟。呢套嘢咧係理性嘅選擇，理性嘅選擇。咁理性嘅選擇咧就成日都經唔起呢個感性嘅衝擊嚇，或者獸性嘅衝擊，所以民主咧成日會退潮嘅。好啦，嗱我講講呢個理性嘅選擇。我先簡單啲講講科學精神嘅崛起先。即係啲人成日講點解中國冇科學精神啊？點解中國科學從來喺中國崛起唔到啊？中國有嗰啲叫前科學，就唔係真正嘅科學。咁我又要講，喂，發明科學咧係一樣好偶然嘅嘢嚟嘅喎，呢個真係嚇。所有嘅文明咧都冇科學喎，除咗近代文明。好啦，我哋講講科學嘅崛起。我好簡單啲講講。我上次已經有講過，佢係有兩個源流嘅。一個源流咧來自希臘嘅求知求真嘅精神，即係希臘人咧，只有希臘人咧先至係好想客觀地去揾宇宙嘅真相啊，去揾宇宙嘅真相，去思考宇宙嘅真相，然後用方法咧就希望可以證實咁樣樣。咁呢個就係嗰啲哲學流派啊，即係來自呢個蘇格拉底、柏拉圖、亞里士多德，已經係對好多現存嘅物質或者制度提出質疑，呢一種質疑求真嘅精神。好啦，咁呢一種咁嘅精神咧，由阿拉伯文明引翻入去歐洲之後咧，咁就係終於大家發現有一種方法去求知識咧。佢係雖然係進步得慢，但係咧佢係非常之穩陣嘅。呢個方法就係點咧？佢後邊咧係有幾個假設嘅。第一個假設，世間萬物我哋見到嘅嘢咧，我哋基本上係可以同意嘅，即係譬如話 by public observation， 我哋係會得到同一個結論，即係擺個水喺呢度煲水。嗱，而家水滾啦，大家同意係水滾啊嘛，啱唔啱啊？咁於是咧，我哋就會發現你度下啲水咧，喺地面嘅水咧，原來100度咧佢就會滾。嗱，原來煲水，於是就建立咗一樣嘢，煲水個水咧就會去到你度住佢嘅溫度，去到100度咧就會水滾。呢樣嘢以為可以反覆證實嘅，即係唔係我話，
有時靈有時唔靈。嗱，算命嗰啲永遠係話有時靈有時唔靈啊，唔可以有時靈有時唔靈，係次次都靈，明唔明啊？你做嘢係好多個人做過之後，都證明煲水煲到100度喺地面上係會水滾嘅。咁於是我哋就意圖解釋點解煲水煲到100度個水會滾，明唔明啊？因為嗰啲熱量傳咗落個 water particle 度，嗰啲 water particle 咧就凍得好犀利，咁所以佢就脫離咗，就成為水蒸氣。嗱，呢個咁樣嘅假設啊，咁好啦，我又再講成樣嘢。咁有人去山頂度煲水，佢發現咧山頂咧就98度 centigrade 咧，佢就滾喎。哦，咁係咪推翻咗啊？唔係，你就要再作進一步解釋。原來100度滾咧，只不過喺某個大氣壓力下邊，你只要個大氣壓力減少咧，嗰個就容易啲滾嘅。因為嗰啲大壓力咧就壓住啲水，你明唔明啊？喺真空入邊，佢就更加容易滾。如果你加強個壓力嘅話，喺個壓力煲入邊咧，佢就高啲先至滾。於是，我哋擺咗個條件落去。呢個條件我哋又反覆測試過，將呢個條件做出 variation， 將個大氣壓力加減減。於是，我哋就完善咗呢一個 formula 啦。明白未啊？喺一個咁確實嘅基礎上邊，我哋又再進一步研究，由呢一點開始就推論其他嘅嘢。咁呢個咁理性、咁寫實、咁現實、咁嚴謹嘅方法嚇，即係由一班嘅呢一個哲學家推出嚟。首先就笛卡爾啦，笛卡爾又點樣可以將呢個世界嘅推理建立喺嗰個無可置疑嘅基礎上面咧？佢終於揾到一樣嘢係無可置疑嘅，就係我嘅存在咧係無可置疑嘅。點解我嘅存在係無可置疑嘅咧？假如世界上有個魔鬼，乜嘢都可以呃你嘅，咁於是你認識嘅呢個世界全部都係錯嘅。但係佢有一樣嘢呃唔到你喎，你係存在嘅。如果你唔存在，佢呃緊邊個？一定有個主體嘅存在，所以你唔存在，咁魔鬼呃邊個啊？佢有個人呃噶嘛。所以咧，我思故我在。笛卡爾成套嘢咧就由呢度出嚟。嗱，好啦，我講俾你聽，呢個咧係終於有人將呢套方法咧就總結咗出嚟。呢個人咧就叫 Francis Bacon， 佢就發現原來我哋而家知識咧就有一套方法。嗱，呢個係早期嘅科學方法，就係我哋係觀察到個現象，我哋就重複呢個現象，重複呢個現象咧，我哋就揾咗個道理出嚟。然後咧就俾其他試驗呢個道理咧係咪存在嘅，然後呢個道理咧係唔會產生變化嘅。由我哋根據呢個道理咧，對大自然咧作出一啲規律出嚟，明唔明啊？咁樣喺咁嘅基礎上面獲得嘅知識，雖然係好慢，好多方法，但係咧佢好穩陣喎，唔係咁容易推翻嘅喎，唔係好似你冥想出嚟嗰啲知識咁，忽然之間咧就覺得全盤推翻喎。佢係一步一步由基礎企上嚟嘅知識，呢個咧就係由16、17世紀開始啊！呢一個係一路去到18世紀啊，一路去到17、18世紀就踏入呢個啟蒙時代，就再將呢啲思想咧就運用咗喺呢個政制上邊去考慮呢個政制嘅問題。呢個係好啦，我先講。呢個係早期嘅科學思想嚇，後來啲科學思想咧就越嚟越完備，越嚟越完備。我哋就會知道，你要推斷一樣嘢咧，你要首先揾到確實嘅事實出嚟先，然後有冇嘢係影響到嗰個結果嘅，即係咧你去設定嗰個環境嗰時咧，係咪有主觀因素喺度？要排除主觀嘅因素，要排除主觀因素。然後揾好多人試驗，然後大家討論嗰樣嘢嗰時咧，唔可以訴諸權威，因為牛頓講嘅，牛頓講都冇用。牛頓話係咁，而家現實證明就唔係咁，唔可以訴諸多數，
就係訴諸理由、訴諸數據，大家互相證實。嗱，咁樣唔好訴諸感性，唔好訴諸宗教，唔好訴諸信仰。嗱，呢個就係現代文明嘅一個基石。好啦，嗱，我要講到第二步，你就開始咧，啲人咧就開始將呢個思考咧，就進入咗問點解我哋嘅政府係咁嘅？當時嘅政府仲係呢一個係封建制度，已走入尾聲，主要係一個君主專制制度，佢亦都係一套政教合一嘅制度。呢個喺東歐係一套政教合一。呢個拜占庭帝國嗰個 emperor 其實係等於耶穌基督，等於耶穌基督，佢係神喺世界嘅使者。咁喺呢一個西歐咧，就係由呢一個羅馬帝王、羅馬教皇，就係呢一個加冕嗰啲傾，所以呢個軍權咧係神授嘅，軍權係神授嘅。嗱，去到呢度我要講點解呢一個民主體系咁難survive 到咧？因為佢係一個理性嘅選擇，佢唔係我哋嘅人性嘅，我哋遺傳翻嚟嘅人性。我哋遺傳嘅翻嚟嘅人性係點啊？我哋反思呢個問題。第一，我哋天生出嚟係政治冷感嘅。你唔好以為嗰啲政治冷感係嗰啲人不負責任。我哋嘅心入邊冇一樣嘢係會為700萬人諗，為14億人諗，我哋諗唔到嘅。為全世界人類諗70億人，喂，嗰個唔係我哋個腦天生出嚟要諗嘅嘢嚟嘅，明唔明啊？我哋天生出嚟幾百萬年，我哋係乜嘢嘢啊？我哋係一個光脫脫嘅猩猩，係同埋10幾20隻猩猩住埋一齊。喂！出邊街度有1000萬隻猩猩，關 Q 我事啊！我而家要生存，我親眼見到嘅就係我同呢10幾20隻猩猩點樣揾到食物，我點樣同佢哋相處，明唔明啊？我唔能夠同佢哋相處，我就揾唔到食物。如果我跛咗隻腳咧，就冇人照顧我；如果我哋俾佢哋趕咗出去咧，我就撲街冚家鏟。呢個就係我哋嘅。真正喺我哋腦入邊嘅政治就係呢樣嘢，你明唔明啊？屌那精，你同我講呢個屌你咩民主喎？屌你關 Q 我事咩？即係嗰個嘢唔係幫喺我哋嘅內心啊！你知唔知啊？所以嗰啲人咧，你話嗰啲人偽善咧，唔係偽善，呢個係本性。點解？你睇報紙有10萬人死 Q 咗啊，有4萬人。呢個喺呢個加沙被殺，你唔會覺得呢個係個數目字嚟咯？唔係喎，有張相有個片，見到個 BB 仔瞓喺海灘，即刻trigger咗我哋嘅人性。我哋嘅人性係靠我哋第一手接觸嘅，唔係睇報紙睇翻嚟嘅數字。所以嗰陣時香港被大陸收回。就係咧，全香港人去撲報紙，因為早一日趙雅芝俾人哋捉奸，冚唪唥去揾趙雅芝俾人哋捉奸，就唔睇香港俾大陸收翻嘅。1984年係嗰個係我哋嘅天職。我哋一聽見呢啲咁嘢咧，我哋就起降。點解要起降啊？點解八卦新聞我哋咁重要啊？係生死關頭。我話俾你聽啊！屌那精，原來嗰條友，我哋同一個山窿嗰條友溝咗人哋條女，我唔知道，你明唔明啊？我去打獵猛獸嗰時，靠佢哋兩個合作嚟到救我，我就撲街冚家鏟啦！佢哋兩個掛住喺度鬧交，於是我咪死咗啦！我引隻怪獸嚟，佢哋兩個伏擊，你明唔明啊？屌那精，原來兩個嘢佢勾咗佢老婆，所以我絕對唔能夠做個咁嘅安排。對我嚟講係性命攸關嘅，一定要明白
每個人同每個人嘅關係，呢個係好緊要嘅。點解八卦咁緊要係？如果唔係你唔識得處理嘅，譬如呢個同呢個係仇人，我無端端喺呢個面前讚嗰個，連嗰個人都嬲埋我，分食物分少啲俾我係咪蝕底啊？每一步呢個都係重要嘅，所以你叫啲人嘥時間去諗，哇！喺 Donald Trump 嘅海關政策會唔會影到佢嘅關政策？佢哋唔諗呢啲嘢嘅。總之我就好 Q 嬲，佢哋主張嗰啲人咧可以 transsexual 嗰啲人咧可以去廁所，嗱呢啲就觸動個情感，你知唔知啊？一去到數據、宏觀經濟、法治問題要推敲，大多數嘅人嘅腦都係 shut up 咗嘅，你冇辦法講得掂嗰啲人嚟嘅。第二，我問你，民主梗係唔係生出嚟有嘅啦？嗰啲猩猩係點樣組織㗎？你就知道，其實共產黨咧係最原始嘅群眾組織嚟嘅。一個猩猩，邊隻猩猩話事啊？佢係一半係武力，一半係政治結合而成。第一，嗰隻猩猩要好打，邊個統治嗰個猩猩群啊？有隻 alpha male， 呢個就係原始嘅我哋嘅政權組織嘅狀態，好好打。但係佢一隻好打冇用喎，如果所有猩猩都好憎佢，你知唔知係就會圍毆佢。所以咧，嗰隻猩猩咧要得到其他猩猩嘅支持，佢又相當好打，即係兩樣嘢咧就夾埋嘅，呢兩樣嘢嘅 balance 嘅。你見到呢啲黑猩猩咧好笑嘅，又會氹下嗰啲母猩猩啊，又會錫 BB 啊，即係做啲咁嘅嘢，又會分啲嘢俾人食啊。嗰隻一隻識做人嘅猩猩好打，佢基本上係幾公平，但係咧佢又打贏其他人。喂，係靠武力同政治鬥爭而嚟喎，等於咧而家今日中共黨魁嘅地位係點嚟咧？我只可以講，佢係靠政治鬥爭而嚟，即係佢係冇一套明確嘅規則，點會產生一個國家主席？喂，習近平點嚟㗎？聽講話當日咧係江澤民同胡錦濤咧就兩個相持不下，不如揾呢一個啦，大家好啦，我哋。即係一個咁樣嘅 compromise，佢係冇一套明確嘅制度啊！呢個似乜嘢咧？即係似黑社會選龍頭又係咁樣，嗰班長老坐埋咧，為呢條友為公家做咗嘢，但佢又好同人哋打得好好啊！呢條友一定要相當好打有錢，又氹得掂班長老大佬，於是你就獲得個領導權力，呢個係原始嘅社會組織。首先我問你，一個有權力嘅人，而佢有手段去操控其他人，其他人就服從啦。清楚啦嘛？呢個就係第二。其他人就點呢？其他人呢，就有啲叫做野心分子，我成日都搶老大嘅位，咁於是呢，佢就揾直食勢力。嗱，呢啲有一班人永遠唔妥個老大嘅。呢啲咧就因為如果佢贏咗做老大咧，佢會生好多仔啊嘛，佢控制咗個族群啊嘛。永恆嘅背叛分子，呢個世界咧有幾個 percent 人咧就永遠都唔妥現任嘅政府嘅，你要明白。但係呢個世界咧又有3-4成人咧，你就會知道3-4成猩猩係點啊？唔好搞嘢，大家好好地去打獵去執嘢食就好啦。你哋唔好內亂，唔好打交，你知唔知啊？打交咧，大家一齊撲街冚家鏟，維持現有秩序，呢個咧就叫做保守主義，你明唔明啊？呢個就係傳統啊！唔好搞啊！唔好搞啊！啊，由得佢咯，佢統治咪由得佢咯，我哋唔好搞。總之維持現狀，呢個咧有3-4成人咧就係咁樣樣嘅。從來呢個世界全部真真正正，你叫嗰啲人出嚟推翻暴政咧，你就講笑。另外有2-3成人係點咧？呢種係一種好聰明嘅生存戰略。呢個世界橫掂我又唔夠大隻，佢哋嘅生存戰略咧，
永遠大佬話乜嘢就係啱嘅，就係服從大佬。呢個咧係最着數，因為點解服從大佬係最着數嘅咧？第一，個大佬會分多啲嘢俾我聽嘛。咁呢個咪保皇黨？我永遠大佬講乜嘢，大佬啱，大佬好嘢，唔會有危險。第二，唔使負責任啊嘛。即係呢個民主咧係一樣好 Q 大鑊嘅嘢，就係你要為自己嘅行為負上責任，明唔明啊？你做咗個選擇，原來撲街冚家鏟，我哋全部人投票支持呢一個起10萬間樓，起明日大嶼。聽日衰咗，係咪個責任喺我哋身上？唔 Q 關我事，政府話事。起，如果咩起得好咁就好啦，起得唔好，我哋一齊鬧政府。唔起，第日唔夠樓，我又鬧政府。總之咧，你就永遠咧就係冇責任，呢個係唔負對呢個社會唔負上任何嘅責任。呢個就係嚇好啦。咁樣點樣個體制點樣運行咧？個體制嘅運行係靠從來係靠嗰個文化社會嘅 evolution。佢整咗套嘢出嚟咧。就係大多數呢一個社會嘅人咧，都係無條件地 accept 咗，因為我上述我所講嘅兩樣嘢，直至到個社會出咗一班新嘅人，呢班新嘅人咧係覺得喂唔應該咁樣統治喎，呢個就係理性嘅產生咗兩個要求嗱，結果我哋個社會係點啊？係由國王統治，由清皇室統治。點解清皇室統治啊？孔子話俾你聽好簡單，唔係佢統治，邊個統治啊？君君臣臣，父父子子，三綱五常。我哋個社會有秩序噶嘛，咁梗有人做王噶，有人做王。咁呢個王點嚟噶？唔緊要，佢哋諗到個理由出嚟，係天命嚟嘅。呢個人係天子嚟嘅，大家服從個天子，呢個社會咧就天下太平噶啦。喺外國就係君權神授，而你要做嘅嘢就係服從你喺社會入邊嘅地位。你係神，你係仔，你係老公，你係人哋嘅爸爸，你係人哋嘅朋友，每一個位都係有佢嘅要求。好似個螺絲釘喺呢個社會入邊，每個人做佢嗰份，咁個社會秩序咪唔亂啊？個社會秩序一亂咧，就大鑊咯！呢個儒家係有佢嘅理由啊。社會秩序一亂咧，就係冇咗呢一套社會秩序，於是人人都可以搶人哋啲嘢，強姦人哋啲女人，殺人哋啲人，個社會秩序崩潰，係可以唔見咗4-5成人口嘅。如果呢套社會秩序唔維持，所以維持社會秩序係最大嘅原則。呢個儒家思想嚟講，因為農業社會其實主要係因為農業社會個人口極多，所以唔維持一個秩序。只要一有災荒有乜嘢咧，就大家互相搶劫、互相殺人，於是令到大部分人死。呢個所以係唔能夠容忍嘅，所以維持社會秩序係至高無上。呢個就係嗰個佢嗰度存在嘅理論就係如此。至於嗰條友點解係呢個係點解佢會做皇帝咧？就係訴住話因為佢係天命咯。你點知佢有天命啊？冇人知㗎呢個。佢係天子咯，呢個就係上天嘅仔咯。呢一個歐洲嘅皇室咧，就係唔知點解有班人係應該做皇帝嘅，咁應該做 king 嘅，應該做國王。而呢個羅馬教皇咧就會授權俾佢做國王，顯示上帝係 endorse 佢做國王。嗱，你睇歐洲好得意喎，同中國唔同喎。個國王死咗冇人繼承點啊？佢喺外國揾個人翻嚟做國王，因為呢個親戚即係英國咧。推倒咗 Tudor Dynasty 之後咧，係喺德國揾人翻嚟 Hanover 揾人翻嚟做國王，係唔識講英文嘅，係 George 嗰幾個咧係全部係講德文嘅。點解啊？因為佢有皇室血統，
皇室血統呢樣嘢咧，神聖不可侵犯。第二，佢唔想嗰啲有天主教嘅人走去做英國嘅國王，於是排除咗百幾個可能信天主教，喺德國新教地區揾一條友翻嚟做國王。佢哋啲貴族咧係佢啲國王可以調嚟調去嘅喎，所以咧英女王嘅王夫係希臘王子嚟噶嘛，希臘親王嚟噶嘛，你明唔明啊？佢係一個系統，呢個系統係唔知點嚟嘅 by blood，佢哋係應該做 king 嘅，根本成件事係解釋唔到嘅。我話俾你聽，咁樣係唔係對個統治有利呢？去到一點就係我講嗰個提出理性嘅質疑，點解佢哋做 king？佢哋管得好唔好？呢套管治系統係唔係我哋想要嘅？乜嘢係合理嘅？係諗一套合理嘅制度出嚟，因此建立呢個民主政府，好嘛？呢段講到呢。好啦，嗱，我哋又有好嘢喎！11月巨大貢獻，嗱，我哋又引進一隻新嘅 NMN， 係有特色嘅 NMN 嚇。呢個韓國大廠嚇 Hancock 嘅 NMN， 佢呢隻 NMN 係點呢？係5合1嘅，係5合1嘅。咁就係有呢個30粒啦，食1個月啦。咁佢就包括咗 NMN 啦，可以延緩衰老啦，修復 DNA 啦，呢個大家知噶啦，增強免疫啦，食過 NMN 嘅人都知噶啦嚇。咁就佢會令到你有 NDA 啊嘛。第二，佢同時有膠原蛋白喎，減緩你皮膚嘅衰老，改善骨節健康啊，促進骨骼健康。有彈性蛋白，彈性蛋白咧係皮膚組成嘅重要部分啊。喺肌膚入面佔5% 嘅啫，啊！佢同埋佔肌膚70% 嘅膠原蛋白，決定你嘅皮膚有幾幼嫩飽滿、透明質酸，鎖定皮膚水分，令佢較少皺紋同埋滋潤關節活動嗰陣時咧，就有吸震嘅作用嚇。有呢一個係苯丙胺酸，呢個係神經細胞製造嘅傳導物體。新腎上腺素嘅原料，佢愛嚟製造新腎上腺素。新腎上腺素咧就等我哋保持警覺嚇，改善記憶嘅5種成分於一身，賣大包嘅價錢講你都唔信，1088蚊，呢個韓國㗎嚇，8折俾大家870蚊。11月再送嘢 ，IDA 你可以，如果女人咧就應該揀呢個韓國 FormBio。雙重免疫益生菌啊，呢個298蚊嘅，佢呢隻雙重免疫益生菌咧就等你有一層 protective coating 係包住嗰啲益生菌，等佢可以穿過胃酸嘅，送去啲腸度，係每一粒咧係保證你有2億嘅20億嘅益生菌嘅。好啦，或者呢個獵戶素啦，呢個獵戶素咧就係。男人某啲男人可以揀啦，180蚊可以揀中呢個，咁佢就係令到你唔會甩頭髮，同埋保護你嘅呢個前列腺嘅，好緊要嘅呢個嚇。每個男人咧都好驚呢樣嘢嘅，個前列腺肥大，結果咧個晚年咧都要施手術嘅。